有冇試過深夜嘅時候望住天花板，突然間覺得個心好似穿咗個大窿咁，有一種透唔到氣嘅感覺，或者呢種就係失戀。失戀嗰種痛真係好折磨，你想喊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喊唔出；你想放低，但係個腦就瘋狂咁樣重播以前嘅畫面，甚至你唞啖氣都覺得有啲痛。喺呢個時候，好想有人帶你出呢一個困境。你會選擇匿喺被竇度喊啊，定係去 K 房發洩一番？喺香港，我哋好幸福，我哋有兩大填詞人林夕同埋黃偉文，佢哋寫嘅失戀歌絕對可以係我哋嘅失戀急救包。佢哋兩位開俾我哋嘅藥完全唔同，夕爺嘅詞係慢火烹煮嘅苦口良藥，慢慢滲入你嘅心扉，慰藉你嘅靈魂。而歪文呢，就好似加咗辣嘅 Red Bull， 大巴大巴咁樣打醒你。而今次送俾大家嘅失戀急救指南，我哋會先睇下林夕呢一碗心靈雞湯，你就會發現原來痛都可以痛得好有詩意。林夕填嘅詞就好似一杯加咗迷幻藥嘅熱朱古力，表面好溫柔，但係你飲落去，啲藥力就會慢慢滲入你身體裏邊，佢唔會好做作咁樣叫你算啦，快啲忘記佢啦，反而佢係會拖住你隻手，陪你一齊望住個傷口，解釋俾你聽點解你會咁痛嘅。佢教曉你嘅係點樣將眼淚化成肥料。流淚過後，突然間你會有所頓悟，原來愛情都係不過如此。我會攞其中兩首歌嚟同大家講解一下。首先嘅係富士山下，呢首歌彰顯咗林夕斷捨離嘅美學，教曉咗你要學識先放下，先至可以擁抱你嘅將來。失戀嗰陣，我哋最常有嘅執着，點解佢唔再屬於我？點解我會留佢唔住？而林夕就喺富士山下入面用咗3句歌詞，好狠心，但係又好溫柔咁樣講出咗事實嘅真相。呢一句嚟得一針見血，有開始就會有終結。我哋要學懂點樣接受失去，先可以再次去擁有。林夕同你講，愛情從來都唔係件物品，你愛一個人唔代表你可以擁有佢。就好似你覺得富士山雖然好靚，唔通你又可以將佢帶返屋企咩？你只可以行過去，欣賞過，然後離開。你一直以嚟嘅強求，其實都只係一種荒謬嘅佔有慾。當愛情終結咗之後，過往嘅種種回憶、種種痛苦，就好似石頭一樣凝固咗。我哋應該學會隨緣放下，唔好再執着。縱使呢一刻我哋好似有啲怯懦，選擇逃走，反而將來可以活得瀟灑。而林夕嘅失戀歌當然唔少得容祖兒嘅《習慣失戀》。呢首歌係擁抱最卑微嘅自己。有一種失戀就係被拋棄之後，將所有嘅錯都怪落自己身上面，覺得自己根本唔值得被愛。林夕就將呢個失戀嘅人最赤裸、最自卑嘅內心都寫晒出嚟。呢一句真係痛到入心。你係咪都試過覺得佢當初同你一齊，即係你好彩？你放低晒自己所有嘅尊嚴去討好佢，
結果換嚟嘅都係一無所有，因為你已經產生咗一種叫做愛情無名頂替症候群，即係你將自己嘅價值完全放咗喺對方身上面。一旦對方唔要你，唔接受你咧，你就覺得我已經失去咗所有嘢，覺得自己一文不值。去到呢首歌嘅最後，夕爺一手將你拉翻起身，你就算習慣咗失戀又點啊？你個心碎咗，咪由得佢碎咯。只要你有翻自己嘅自尊，執翻起自己，你依然有能力去追尋下一個你心愛嘅人。唔好再為一個唔識欣賞你嘅人判自己死刑。夕爺嘅歌最適合就係深夜嘅時間，一個人戴住耳機，望住窗邊，一路諗嘢，一路聽。傷心嘅時候，聽到你嘅痛處，想喊，喊到攰，你就會發現，原來我非不快樂，只愛一人未發覺。可能你個心就會慢慢靜落嚟。今日林夕篇我哋就講到呢度。你個心而家會唔會都平復咗少少啊？喺你哋失戀嘅時候，聽得最多嘅又係夕爺邊一首歌呢？歡迎喺下邊留言分享，話俾我知。下一集我哋畫風一轉，如果你覺得林夕嘅歌好有詩意，但係太飄渺，你需要一啲實質嘅嘢去幫你止血。Y 文點樣用佢填嘅詞，大巴大巴咁打醒你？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我呢條片。下一集 Y 文篇，我哋一齊喺 K 房見，拜拜。